大家好，歡迎收聽 Experito 職場心理學。我係 Erwin，一個研究職場行為嘅組織心理學家。咁最近咧，網上同埋新聞咧都有一單報導咧，大家喺度討論緊嘅。故事嘅主角咧就係一個年輕嘅職場新人啦。咁佢同時間咧都係一個嘅我哋叫 social content creator 啦，我哋叫做即係一個社交媒體嘅創作者啦。咁佢就喺一個工作環境入面咧，做咗一啲我哋認為喺職場角度上面係可能踩界嘅事啦。咁做咗都唔怕嘅，佢仲要可能擺咗上網啦，稱呢樣嘢為即係呢份工嘅福利咁樣。咁好多人聽到或者睇到呢一單新聞之後咧，個反應就係話：哇！啲後生都唔識規矩嘅，又或者真係蠢啦，即係你做咗出嚟都唔使同人講啊嘛，即係放上網同人講嘅。咁我作為即係研究咗職場行為多一段時間啦，咁我近年都聽到即係以上嘅説話，即係好多嘅，即係話而家啲一代人又唔識規矩啊，又或者我哋都好難同下一代嘅人溝通咁樣啊。咁其實諗翻轉頭，唔識規矩嘅背後咧，係咪有啲嘢其實我哋仲未去理解？又或者其實好少人去真係咁樣去坐低去重新咁樣去審視翻，究竟唔識規矩嘅背後代表住啲咩嘅問題呢？咁今日呢一集呢，我想同大家討論下，即係 Gen Z 嘅工作價值觀啦。有冇一啲部分係真係成日被誤解嘅？又或者有冇啲部分係值得我哋一齊去探討同埋面對嘅呢？咁喺開始之前，我想邀請大家做一個簡單嘅小實驗。如果你係管理層，又或者係比較資深嘅同事呢，我想你諗一諗，你腦入面對 Gen Z 同事或者 Gen Z 員工有幾多個即時嘅印象呢？咁我估計咧，出現得最多次嘅，通常都係以下呢幾個嘅。第一，唔肯捱或者 OT 就唔肯留低啦。第二，對公司冇一個忠誠度，成日都諗住轉工。第三，要即時嘅讚賞啦，或者獎賞。如果唔係咧，就唔會繼續做。第四，太自我啦，唔識得去顧全大局嘅。好多人咧以為呢啲只係 Gen Z 獨有嘅特質啦，但其實細心一諗咧，又或者我自己去理解啦，其實每一代嘅年輕人入到職場咧，都會有以上嘅想法或者狀態嘅。只不過而家呢個時代咧，或者呢個世代咧，係更加顯而易見啦。咁點解有呢個咁嘅問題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只不過係 social media 或者呢個社交媒體嘅興起啦。以前我哋可能對份工唔滿意啦，或者即係唔開心啦，大家會點做呢？即係我自己就係一個可能比較係我哋叫90後先啦，甚至乎80後都有同樣嘅做法。我知道可能就話我哋即係翻工唔滿意啦，頂多可能喺食飯嗰陣或者見到朋友嗰陣就比較呻下啦、埋怨下啦，甚至乎我哋用嘅嗰個社交平台或者媒體係咩呢？我自己就可能以前係 MSN或者可能 ICQ 啦，甚至乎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Xanga，即係啲 blog 嘅，可能即係上網去即係寫下一啲嘅文章，或者你自己一啲嘅個人嘅想法咁樣。但其實呢一啲嘅平台相對上都係比較 private 嘅，即係得你自己 at 咗你朋友嘅，或者係你自己比較相熟嘅朋友，頂多可能喺你嗰個嘅個狀態嗰度見到你，就講係 MSN 同 ICQ 嗰啲狀態見到你最近嘅一啲想法或者係一啲唔開心嘅事咁樣啦。諗翻而家先，咁而家咧其實即係有啲咩嘅即係想法問題大家可能喺個 Threads或者可能喺 Instagram post 多幾句，或者 post 多幾個 story 咧。如果你仲要將你嗰個 account 係轉 public 啦，公開嘅，其實好多時加上演算法添啦，喺幾個鐘入面就好多人去同你留言話我都係咁樣啦，又或者個人去分享翻你自己嘅想法咁樣啦。咁呢一個我叫世代嘅轉移或者一個改變啦，就係話其實將一個比較個體嘅想法或者聲音啦，突然間咧就會變咗做大家都有共鳴，大家都有集體嘅一個共同嘅想法啦。咁我哋作為即係可能上一代人又或者係管理層就會覺得呢一代真係好唔同又或者一代真係不如一代啦。咁其實我哋去判斷邊一啲係世代特質之前咧，其實我哋都要自己問下其實係真係唔同咗定係只係我哋以前聽唔到呢一啲聲音咧，或者比較難去接觸到呢一啲
我哋下一輩人、下一代人嘅聲音呢？又或者係啦，就算係而家 Gen Z 有啲特質係唔同咗嘅，定其實只不過係我哋外在嘅世界都有唔同到呢？咁事實上 Gen Z 係唔係真係有啲嘢同我哋其他世代唔同呢？咁以下落嚟嘅內容呢，就會根據翻我個人嘅見解同觀察啦，再綜合線上面一啲唔同嘅學術嘅研究啊 business 上面嗰啲嘅 report，去俾大家呈現翻呢一個 Gen Z 同其他世代嘅真實嘅差異係邊幾樣嘢呢？咁第一，我哋稱之為意義感。咁其實上一兩代人啦，入到職場咧，其實好多時第一個考量就會問呢份工夠唔夠穩定㗎？有冇將來啊？甚至乎話呢份人工養唔養得起我自己，甚至乎我屋企人咁樣咧。咁我會話 Gen Z 其實的確都要錢嘅唔會話唔要錢啦。但係有好多唔同嘅研究都再去話俾我哋知道咧，其實 Gen Z 佢哋去做一啲工作嘅或者職業嘅選擇嘅時候咧，有另外一條問題係會更加優先，或者更加會問到就係話去做呢一件事有冇意義呢？或者佢喺呢一個工作崗位上面有冇貢獻到啲咩呢？其實呢個意義感呢樣嘢其實係啲乜嘢？我哋未必有好多時候會即係坐低去諗嘅，或者去問得清楚佢其實咩係工作嘅意義呢？咁對於 Gen Z 嚟講，其實意義呢樣嘢，我會將佢分為兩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咧係佢工作崗位上面嘅意義啊。有時候就係話我哋而家做緊嘅呢個工作崗位，其實貢獻到啲乜嘢咧？佢係會選擇做一個好少嘅齒輪啦，定係純粹佢會想去做一啲大事嘅？但係大家覺得話哇，做大事都未到你啦，你係一個可能好 junior 嘅同事，但係其實嗰個大事未必係要做到係喺嗰個叫做高層上面要做一個好大嘅決策嘅，反而只不過係將呢一個工作崗位嘅做緊嘅職責點樣聯繫到可能係其他部門啦、其他可能項目上面所帶出嚟嘅 impact， 只不過係 impact 呢個字嘅啫，係啦。甚至乎第二個層面係咩咧？個意義原來係嚟自呢一間公司本身做緊嘅嘢嗰個嘅理念啦，又或者佢所貢獻緊對於呢個社會、對於呢一個行業上面有冇啲咩好即時嘅貢獻或者 impact 啦，我呢個字啦。嗱咁，所以其實呢兩個唔同層面嘅意義咧，直接係對應緊Gen Z 佢哋所想擁有嘅呢一種意義感嘅。咁所以好多時我哋都會見到個現象就係話呢一班嘅年輕嘅同事啦，其實佢哋唔係唔肯去 OT 即係或者去加班啦，而係佢哋會希望即係話有意義嘅加班咧，其實佢哋唔介意嘅。反而如果你噏唔出點解我要 OT 咧，即係冇意義嘅 OT 嘅話咧，其實佢哋反而係未必會留低去同大家即係冇意義地去做一啲額外嘅工作咁樣啦。咁喺上一代嘅管理者眼中咧，其實呢啲可能只不過係可能好唔識得顧全大局啦，係嘛？又或者換個角度去諗啦，其實呢一個問題係我哋 Gen Z 嘅同事們啦，佢係會更加願意去問點解啊？即係你話要做啫，但係我都會想知道點解我要咁樣去做啊？如果你個道理係講得通嘅話，我自然就會去做啦。但係問題就係啦，而家我哋係咪每一個嘅管理者又或者同事們都會習慣去解釋一件事背後嘅原因同埋點解呢？再嚟嘅就係心理安全感啦。咁 Gen Z 咧係相對上有史以嚟啦，係對心理健康最有意識嘅一代啦。咁佢哋喺個成長嘅過程入面咧，咁的確係比任何嘅一代更加需要或者更加關注情緒健康又或者工作上面嘅 burnout 有毒職場呢啲嘅討論嘅。呢啲討論其實大家喺網上面咧都會見好多噶啦。咁正正就係因為佢哋其實係好識得去為自己設定一條界線啊！呢條界線可以係佢工作同工作以外之間嘅界線啦，同埋係佢自己即係作為自己嗰個叫做特質個人同埋公司嘅界線。咁舉個例啦，就係話我放咗工之後咧，就唔會再覆
工作上面嘅任何嘅信息同埋一啲短信㗎啦，又或者其實佢會拒絕啦，喺一個工作嘅會議上面去認同一件事咁樣嘅，因為佢係想做翻自己啦。咁喺上一個世代或者喺我哋古人啊，即係我哋自己都作為一個古人啦，或者可能上一個世代嘅人就會話啊，呢啲嘢真係都唔識 do 嘅，係咪先？即係老細揾你嘅，你就要覆啦，又或者老細問你意見啦，喺個開會嗰度，你自然就會岌下頭啊，又或者去即係講翻你自己嘅想法咁樣啦。咁但係對於呢一班年輕嘅同事嚟講咧，佢哋反而覺得嗰個保護意識係比較強嘅，佢會寧願去保護好自己先會再去做好佢自己嘅工作啦。咁呢啲嘅界線咧，其實並唔係話咁冷冰冰啦，叫做其實呢一班嘅人，佢的確都會想喺自己份工作上面長做落去，只不過先決條件係做翻自己。咁咩係自己呢？其實好多時個自己只不過係佢哋個價值觀啦，又或者佢哋自己嘅性格啦，或者佢哋自己嘅能力可唔可以被善用啦，甚至乎被尊重啦。咁呢個其實扣連翻去我哋一開始嘅呢個主題就係話個心理嘅安全感啦。因為如果我哋令到呢一班嘅同事們啦，可以俾佢哋發聲嘅，又或者俾佢哋去 show 翻佢哋自己有嘅特徵啊，又或者佢嘅一啲專長啊，其實相對上就會俾佢哋覺得原來我呢個地方係可以容許我去發聲嘅，容許我去做翻我真正自己嘅一邊，而唔需要去再扮嘢咁樣嘅。嗱，咁講到扮嘢呢一樣嘢啦，其實大家會覺得辦公呢一樣嘢講緊辦公個辦字係講緊扮嘢個扮啦。其實好多人一直以嚟都講緊嘅究竟我喺工作嘅場所上面可唔可以係真心咁做翻我自己啊？定係其實我都係要扮翻一個一定嘅形象去迎合客人啦，迎合身邊嘅同事啦，甚至乎上司嘅一種眼中嘅需要咧。咁其實年輕嘅 Gen Z 嘅呢個年代咧，其實就充滿住好多唔同嘅包裝啊，又或者可能唔同嘅形象啊，甚至乎有啲嘅人都會想真實咁樣去呈現翻自己嘅一面出嚟嘅。咁因為呢一班嘅同事們咧，其實佢哋都係相對對於呢啲真實性係啦，或者我英文係叫 authentic 嘅位咧，係比較敏感啲嘅。換言之咧，佢哋就會問究竟我可唔可以喺呢一個工作場所入面做翻自己咧？又或者我哋即係擴闊翻，唔單止喺工作場所入面啦，其實喺我哋現時嘅一個社交媒體啦、社交平台入面咧，其實每一個人佢都可以拍片，每個人都可以去將佢嗰個 account 轉做公開啦，然後甚至乎有個形象咧、有印象啦，對於一班人就話而家個個都可以做明星，個個都可以做一個網紅咁樣咧。其實背後諗翻轉頭，呢個社會或者呢一個我哋而家風氣咧，就係話佢鼓勵緊每一個人都要做翻自己將你自己最真性情嘅一面咧，以一個可能我哋叫 social media 嘅形象啦，又或者一個平台入面去 show 翻大家嘅真實性 authentic 嘅位出嚟啦。咁所以去翻我哋公司嘅立場或者公司嘅層面先，就係話當一間公司又或者個老細話我哋呢個團隊係大家庭嚟嘅但係咧個文化係有問題咧，你最好就唔好講出嚟啦。咁呢個會唔會係一個其中一個衝突咧？即係你口頭上就係話我哋係大家庭，咩係家庭先家庭可能係係咪就係可以有嗰句講嗰句咧？但係原來相反做出嚟嗰套咧係你有問題嘅，不如唔好講出嚟啦，或者我哋私底下解決咁樣嘅又或者舉個例啦，當一啲管理層話我呢度係好重視大家嘅成長嘅，但係有啲人做咗好幾年，都仲喺同一個位置度，冇一個晉升嘅階梯、晉升嘅機會嘅。咁呢個情況下，大家又會問，其實重視成長呢一樣嘢，實質係啲咩咧？成長係透過人工透過學習機會定係透過升遷嘅機會去帶出成長呢一樣嘢咧？咁其實 Gen Z 佢唔會當呢一啲係純粹係公司文化，佢哋反而會覺得你講嗰套係咪做翻嗰套咧？公司文化固然之係重要嘅，或者呢一班嘅Gen Z 嘅同事們咧，佢哋更加講求、更加追隨嘅係你做緊嘅嗰套係唔係同緊你本身講嘅嗰套公司文化吻合咧？
呢一啲嘅判斷咧，可能只不過係講緊呢一班嘅即係同事們啦，佢寧願你講真話俾佢聽嗱，即使係一啲佢唔想聽嘅嘢咧，都好過你過度包裝啦、扮嘢扮到話我哋公司好照顧你嘅需要嘅，扮到好靚嘅，但係其實最後係假嘅。咁呢個我覺得係比較現時年輕嘅同事們係會想聽到嘅，就係一啲真話啦，或者係唔想太過度包裝嘅一啲嘅文化咁樣嘅。咁去到最後一點嘅價值觀特質咧，我先唔講佢叫咩名住啦。但係因為呢一個嘅特質咧，係成日都會令到喺職場上面有好多唔同衝突嘅。嗱，上一代啦，好多人都會入到職場有個隱性嘅邏輯，就係話我想喺呢一度證明我自己，想慢慢咁晉升，同埋等待一個機會咁樣嘅。但係 Gen Z 咧，佢哋嘅邏輯就係我係想嚟學嘢嘅，我想進步嘅。如果喺呢一個位置我停留得太耐嘅話咧，我就會走。而加上咧，而家可能外面嘅機會咧係比較多。機會嘅意思係唔單止係 full time，即係呢叫全職朝九晚六嘅工作，或者係同行其他競爭對手嘅工作機會啦，而係講緊職涯上面有更加多唔同發展嘅可能性啊。係啦，又或者講緊係唔止係傳統工作啦，我哋可以係 slasher 嘅，大家有冇聽過 slasher 呢個概念咧？就可能同一時間有幾個唔同嘅身份啦，或者可能有 freelance 啦，大家可能有一技之長，想去自己去即係去發揮到自己嘅才能啦，甚至乎大家再聽得多啲，可能係有 working holiday 嘅，有我哋叫數碼遊牧啦 digital nomad 啦，其實好多唔同職涯上面嘅可能性，去俾一班年輕人去嘗試。咁對比起以往嘅嗰個我哋叫做職場上面嘅價值觀咧，就係話我哋以往係比較要平淡啲嘅，相對上要證明自己嘅，要喺一個同一個地方上面逗留得耐啲，等待一個線性少少啦嘅晉升嘅機會嘅。嗱，咁對比之下咧，其實唔係話一班年輕嘅同事們佢唔夠忠誠啦，反而係佢哋對自己嘅工作能力咧有更加強烈嘅。我哋叫做 ownership 啊，有自我嘅意識、自我擁有嘅意識嘅。咁換句話説就係話呢一啲工作能力咧係屬於我嘅，而唔係公司嘅。如果我喺呢一個崗位上面停留得太耐嘅話，我寧願帶住我呢一啲嘅知識同技能，帶到去另外一個我可以繼續發展得多啲嘅地方，發展得遠啲嘅地方。咁換句話説就係話，佢哋而家係將我學緊乜嘢睇得比我喺邊度做更加重要嘅，而即係話而家呢一份工，佢只不過永遠都係會視為一個平台或者踏腳石嚟嘅啫，並唔係一個終點。咁呢一個咧，對於年輕人同埋一個我哋叫做上司咧，係一個好常見嘅衝突嚟嘅。因為佢本身對於呢份工作嘅定位，又或者佢嗰個意識都好唔同嘅話，就會延伸落去之後好多唔同嘅拗撬啊，好多日常嘅溝通啦、日常工作嘅 practice 啦，都好唔同嘅。咁所以呢一個，如果你要我去將佢歸納為一啲即係字眼啦，我會話係對於成長、對於工作規劃或者職涯上面規劃有一個好大嘅變異啦，或者少少唔同啦。咁講咗咁耐咧，不如都同咁多位管理者啊、上司啊，又或者係比較資深嘅同事去分享幾個實際嘅建議啦。嗱，咁樣講建議之前咧，咁都想俾大家知道咧，我哋唔係要大家去夾硬啦，去遷就一班 Gen Z 或者年輕嘅同事，反而係幾個比較易啲嘅常見做法咧，令到大家雙方嘅都唔會咁辛苦啦。第一，就係將一啲隱性嘅規矩嘅文化變成一啲顯性啊，因為咧我哋唔可以假設大家都知道規矩啊、文化同埋一啲期望嘅，反而係要可能定期啦、清楚啲啦，又或者係比較直接啲去講一啲嘅規矩嘅。咁咩係規矩啊？其實有啲規矩咧，我哋好多時冇認真坐低都唔會諗嘅，因為或者好多規矩文化咧，都係我哋一直以嚟做咗10年8年都冇認真諗翻，其實背後點解我哋要咁做嘅？例如啦，喺呢一度其實嗰個升職嘅標準係按啲咩去做嘅咧？又或者其實我哋期望一個員工
佢投入嘅程度係點樣嘅咧？又或者再諗下啦，其實所謂喺呢一個團隊入面成功嘅同事、成功嘅員工係要具備啲咩特質？佢達到啲乜嘢嘅指標咧？咁其實年輕嘅同事們咧，佢哋唔係唔接受規矩，或者成日都要搞亂個規矩，只不過佢哋係唔接受啦，或者接受唔到，佢哋唔知道啲規矩喺邊度，然後你就話去打破咗呢啲規矩啦。咁所以其實要解決呢個問題咧，好簡單，只不過就將一啲可能我哋一直以嚟做過嘅一啲規矩啊、文化啊、期望啊，直接啲或者係清晰啲，一開始可能已經即係我哋寫出嚟啦，或者講出嚟嘅，越清晰嘅話咧，其實對於大家會少啲拗撬啦，又或者其實反而係令到呢一班年輕人咧，佢係會少咗衝突嘅位添嘅，因為佢知道一啲位係點樣去升職嘅，點樣去投入嘅，點樣去做好佢自己而家工作嘅崗位嘅。咁第二點咧，其實都好關溝通事嘅，就係要解釋嗰件事背後嘅點解啊，而唔係只係叫佢哋做啲咩就算。因為當我哋要求一個年輕啲嘅同事去做某一件事啦，我哋只不過喺後面加多一句哦，因為點點點，或者咁樣做咧係令到一件事點點點。我哋唔係話要將每一件事都詳細到解釋得非常之清晰嘅，反而係俾呢一班人知道做呢件事背後係有道理，而唔係純粹我話咁就咁啦。我係老細或者我係做得比你長嘅，所以你就跟我呢個方法去做啦。因為呢一個嘅因為啊，即係呢個點解同因為啦，對於一班年輕嘅同事嚟講咧係清晰嘅，即係俾佢知道翻，哦，原來係佢想理解呢件事點樣去做先會做得最好嘅。嗰個因為咧，其實唔好覺得係一個好長篇大論嘅解釋先，反而係俾去連結翻去我哋頭先所講嘅 impact 啊，呢一個嘅意義嗰度。其實只不過我哋將嗰件事聯繫多去一個意義啦，聯繫去背後嘅一個邏輯度咧，令到呢一班嘅年輕人咧會更加受落啲嘅。咁嚟到最後一個嘅建議咧，我會稱之為一個心態上面嘅改變啦，或者整頓啦，就要分清楚捱得同埋無謂嘅消耗啊！嗱，因為喺工作場所入面啦，老實講，返工就一定係辛苦噶啦。咁但係有一啲嘅辛苦咧，其實係我會稱之為成長嘅代價嚟嘅。因為有啲嘢我哋做過啦，或者錯過啦，先知道點樣去再做得好啦。又或者失敗過啦，我哋可以重新再做過，知道點樣可以再去努力去成長。咁呢啲成長咧，其實係值得嘅。但係相對上啦，有一啲嘅辛苦咧，其實只不過係個系統設計差啊，又或者花咗好多無謂嘅時間喺啲無謂嘅部分嗰度啦。咁呢啲嘅辛苦咧，其實可以用時間去計算啊，又或者係比較用一啲好無謂嘅做法嚟嘅。咁而點解要分得咁清楚咧？正正就係一班年輕嘅同事們咧，佢哋會睇得比較通透啲，佢會知道邊一啲嘅部分係會令到我哋值得去花更加多嘅時間去鑽研。如果嗰份工作係比較即係多呢一啲叫成長嘅代價，呢一款嘅辛苦嘅話咧，咁相對上佢哋冇咁介意去 OT 啦，又或者比較會願意去做多一步去嘗試佢哋有冇得去再成長嘅，去增值係自己嘅。但係如果我哋只不過係要呢一班嘅年輕嘅同事不停去鑽研一啲無謂嘅事情，又或者係比較係一啲根深蒂固少少嘅一啲問題嘅話咧，咁其實對於一班嘅年輕嘅同事嚟講，佢覺得好無謂，好嘥咗佢哋嘅時間。因為如果我哋要求一班年輕嘅員工啦去捱某一樣嘢嘅話咧，其實我哋作為主管，又或者作為比較資深嘅同事咧，都可以值得問自己一條問題，就係話你叫佢做呢一樣嘢，究竟我哋係幫緊佢哋去成長啊，定係只不過我哋以前都係咁樣做，所以佢哋應該都要咁樣去做咧？呢一樣嘢係最難去答到自己嘅，因為當你答到之後咧，其實你會發現你係打倒咗昨日自己嘅努力同埋自己嘅成功。咁但係當你打倒咗呢一個在嘅自己之後咧，其實變相就係你開拓咗一個新嘅方向、新嘅機會俾我哋年輕嘅同事去發展，同埋做到佢哋自己想做嘅嘢。咁當然啦，
做到還做到，係咪先？咁做到嘅話，其實大家都係 win win 嘅，對於個團隊嘅成功啦，團隊嘅結果咧都係有所得着嘅。咁所以去到呢一個位，我都會想總結為大家其實而家所謂年輕人同埋上一代人嘅衝突又或者唔理解我會用一個比喻作為一個即係結論啦，就係其實兩個人或者兩代人啦，講緊嘅可能只不過係唔同嘅語言啦。咁我哋其實冇辦法去靠其中一邊咧去講得大聲啲咧，就解決到問題。就算解決到問題咧，當然好短暫嘅啫。唯一嘅解決方法咧，就係其中一邊願意去先學多幾個字先，又或者其實兩個人啦都願意去揾得到一個共通嘅語言嘅。嗱，咁 Gen Z 其實並唔係佢哋嘅問題啦，而亦都唔係管理者佢哋管理上面嘅問題，而個問題係呢兩代或者三代人啦，甚至四代人啦，佢哋之間都缺少咗一個願意去翻譯嘅人嘅。咁而理解呢件事咧，正正就係翻譯嘅第一步嚟嘅。咁如果你係一個管理者嘅話，今日聽完之後咧，我會希望你帶走個問題就係，如果你係一個比較年輕嘅同事啦，我希望你帶走嘅係我冇清楚咁樣去講出過我自己嘅期望呢？定係只不過係假設咗對方應該知道其實我點諗嘅呢？咁最後咧，順帶一提啦，咁其實我哋講咁多00後或者 Gen Z 嘢啦，咁現實就係其實我哋嘅 Gen Alpha 即係再下一代啦Alpha 嘅世代咧，其實過多2-3年咧，就到佢哋踏入呢個職場嘅咯噃，咁又會為大家帶嚟一啲新嘅衝擊，咁大家又準備好未呢？咁多謝大家今日聽到呢一度啦。咁如果你有任何嘅想法咧，歡迎去我哋嘅社交媒體上面咧去搜尋同追蹤 Exhibit 職場心理學，同我哋分享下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